人嘅生活啫。真係冇得好講啊！可能啊，入咗個興奮個頭。加一陣仲慘添，分分鐘會俾 ban 啦。FIFA fine 你，已經 fine 過咗嘛？之前喺菲律賓。又是咁樣掟炮啊！5万啊，10万啊，美金啊！10万上次罰咗10万，係嘛？去菲律賓嘅遊園場，呢次可能會閉門打咯，唔俾你派觀眾嚟咯。唉，馬來西亞閉唔閉門都係咁噶啦。冇咩人場啊！尋日有幾多人啊？